香港人其實極有愛心，講到做善事，更係一呼百應。藝人、名人更係出錢出力。近日有人喺 Facebook 建立一個遊艇搭勵志送暖專頁，唱我們的主題曲去鼓勵人積極面對人生。而當中嘅歌詞就係黎明金句：坎坷過後有艇搭。唱咗嘅藝人、名人包括車婉婉、麥玲玲師傅、喬寶寶、連詩雅等，就連港姐麥明詩男友林作、二派飯盒嘅深水埗明哥陳國邦同老婆羅敏莊同囡囡陳浩文都開金口唱埋一份，幾有愛㗎。依家等我哋一齊聽下。Come on everybody, let's sing together. Okay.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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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om. 坎坷過後有艇搭，有艇搭，有艇搭。坎坷過後有艇搭，因為我細個咧都係一個好負面嘅人，消極、失落。我嘅經驗咧係你話俾自己聽，一定要做人正面。表面上正面咧，內心咧慢慢都會開始係有正能量、正面翻起身。有艇搭，有艇搭，坎坷過後有艇搭。只要你肯堅持嘅話咧，好日子好快就會來臨啦！堅持。你有艇搭。